嘅係啦，佢就會提你話啊，而家就開始錄影啦咁樣。好，咁樣解答翻頭先位家長嘅問題先，係啦。你等等啊，好。頭先家長咧就問喎，係咪完咗畢業禮就係扮好似小學生咁樣就已經跨越新里程啊？咁樣咧我就解答翻啦，就唔係嘅。咁我哋有1個星期咧嘅溫習周，咁樣咧溫習周咧都會俾大家重溫翻，都想小朋友咧重溫翻一啲基本嘅我哋蒙特梭利裡面當中嘅一啲學習先，跟住先至會去到咧真真正正嘅跨越新里程嘅。好，咁樣咧我就開始分享我哋今日嘅內容啦。好，咁大家應該咧就會睇到我哋個畫面嘅，就係呢個跨越新里程啦。你見唔見到下低呢度咧有日期㗎啦？已經係啦，個日期嗰度咧就係由6月16號。如果心水清嘅話咧，就即係知道係完咗畢業禮之後1個禮拜嘅之後嘅禮拜1就開始啦，去到7月8號嘅。咁就呢段期間，我哋要跨越邊啲新里程咧？就係嗰個新里程就係即係新嘅面對佢哋嘅準備佢哋嘅小學生活啦。好，跟住咧，我哋咧呢個咧係一套戲嚟嘅，好似係咪即將上畫啦？咁呢個戲咧，我哋有主演嘅喎，我哋嘅主演同編劇就會有齊我哋4位嘅高班老師啦，美儀老師、田主任、陳老師、郭老師，跟住仲有我哋嘅英文老師 Miss Wong 啦，跟住仲有我隔離呢一位李老師啦，仲有我哋嘅社工黃姑娘咧，都一齊咧為高班呢個跨越新里程咧去付出嘅。佢哋每一個咧都有佢哋要擔當嘅一啲嘅角色嘅。咁啊，我就係監製啦，就係背後咧去策劃，去到叫大家一齊去做啦。咁啊，就係我哋平安福音堂幼稚園牛頭角出品嘅。但係當然，我哋都有我哋嘅童星嘅喎，噔噔噔噔，就係我哋4組嘅高班啊。咁到時係咪仲係呢4組咧？你一陣間又再睇下咯喎。好，跟住咧，我哋就除咗呢啲角色，仲有啲咩角色啊？知唔知大家？係啦，去估下。除咗小朋友啦，你哋可以打字俾我嘅，我睇到嘅。除咗有老師啦、小朋友啦、有社工啦、有校長啦，咁仲有啲咩人物會做呢一出戲咧？會做呢一場戲幫手，知唔知？家長，冇錯，錯，好叻，係咪以俊媽媽嚟嘅咧？係啦，冇錯啦，就係特別主演就係高班家長啦。好，咁樣咧，我哋就睇下我哋有呢個劇本嘅。咁我哋嘅劇本係點咧？我哋又望下咯喎。咁我哋有人物角色啦，又亦都有環境嘅設置嘅。咁我哋首先咧係會講咗我哋嘅劇本先嘅。咁有啲乜嘢劇本咧？好啦，講到劇本咧，咁我哋做場戲啦，係咪？咁啊頭先以俊媽咪就問啊，究竟我哋呢場戲喺邊度發生㗎？咁都係喺我哋幼稚園呢一個場地發生嘅。咁我哋呢一個嘅劇本入邊嘅內容咧，咁啊有5個材料。咁第一個材料咧就係環境適應啦，咁啊講下小學其實嘅唔同嘅房間啊、地方啊、人物啊、學科啊係啲咩學科啊，要點樣做啊？咁呢個咧都係屬於環境適應嘅。第二類咧就係都重要嘅，就係去到社交，我點樣識小朋友咧？我點樣樣去同人相處咧？咁啊第3咧就係情緒啊，遇到咧去到新嘅環境。遇到咧好多新嘅學習，咁都有好多唔同嘅情緒嘅喎。咁當然咧都有一啲正向嘅情緒啦，亦都有一啲咧可能有一啲嘅負面嘅情緒出現啦。咁好啦，去到解難啦，第4咁啊，去到小學咧，咁佢哋大個啦，大個仔大個女啦，咁佢哋咧需要咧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咁佢哋咧同樣都係要咧學識咧點樣樣去解決問題嘅。而第5咧，我哋嘅材料咧就係基本學術學習。咁一陣間咧，我哋都會講下咧，用呢5種嘅材料，咁咧就炒出咧3碟餸。第一碟餸咧就係叫知識，第二碟餸咧就叫技能，第3碟餸咧就係態度。知識即係話佢會學到啲咩啦？咁啊，我哋頭先有講五個材料啦，咁佢學到啲咩啦？第2咧就係技能，即係話佢有啲咩方法。有啲咩揸拿技能去學到走嘅。第3就係佢個態度。咁我哋而家咧逐樣睇好唔好啊？好啦，睇第一碟餸先。好，第一碟餸啦，記住我頭先有5個材料，我哋要煮3碟餸出嚟。第一碟
就係知識啦。咁知識咧頭先都講過啊，其實小朋友要學小學同幼稚園最大唔同嘅咩咧？環境唔同層樓啊，知唔知每個課室叫咩名啊？我哋有特別嘅喎，我要去嗰度即係邊度啊？咁樣哦，原來你要去禮堂，或者老師咧就同你講啦，而家咧我哋要去雨天操場，咁佢知唔知道嗰度叫雨天操場啦？咁我哋去認識翻咧一啲嘅地方嘅名啦，跟住咧同埋咧就話啊有邊啲老師係分科嘅喎，唔係所有嘢都係揾同一個老師，唔係淨係揾班主任嘅喎，同埋會去小食部。小食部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家長你哋都可以留意下，其實你嘅小朋友想食嘢、中意食嘢，佢知唔知叫咩名㗎？我發覺有啲小朋友咧成日都指嘅咋，係啦，不過指都係一個技能嚟嘅。但係咧，如果我哋話增進佢知識咧，就係知唔知道點買嘢嘅咧？係啦，點樣識唔識買嘢翻嚟？識唔識找錢嘅咧？雖然應該係白冷奪嘅，我都知道有機會係啦。咁呢啲佢要知道啦，嚇會買咗好貴嘅嘢啦，你要教佢識得睇啦。咁啊，跟住咧就係除咗呢啲知識之外咧，佢都要識得點樣表達自己咧，就係表達一啲情緒啦。咁啊，知唔知道原來究竟你係好驚啊、好傷心啊、好嬲啊，定係點樣嘅咧？定係好悲傷嘅咧？咁樣所以咧，我就咧係啦，定係好擔心啦，係啦。咁所以咧，我哋會講呢啲嘅字詞啦，咁亦都會俾佢哋咧小學咧就知道一啲情景，係啦，去認識下啊，原來我哋上堂嘅時候要去洗手間可以點啊，一啲情景呢啲都係知識嚟嘅。好，跟住咧，我哋又睇下仲有啲乜嘢嘅知識啦，係好。跟住咧係啦，佢哋仲有咧就係我哋話啊，頭先去到小學有4科嘅最少係咪？有數學科啦，有中文科啦、英文科啦、常識科啦。咁究竟而家究竟有啲乜嘢嘅數字或者數量佢哋要知啦，加減數啊呢啲概念啦、錢幣啦，我想問一問先，插個嘴，各位家長其實知唔知你哋嘅小朋友依家咧嗰個學術程度咧去到邊？特別係數學啦，因為其實數學咧我都覺得係比較重要嘅一環啦。譬如其實佢哋依家去唔去到即係1至100咁，認唔認到一啲譬如87啊，咁識唔識得讀咧？咁加減數前後數佢哋清唔清楚？因為如果你想學加減咧，之前咧其實你係要學咗前數同後數先嘅。咁譬如啲形狀啊、空間有冇俾錢佢哋買嘢食嘅咧？等佢哋咧認下啲錢啦，睇幾多點啊，其實呢啲好生活性嘅嘢。不過咧，卻係咧有時我哋會忽略咗嘅。咁所以咧，我都希望咧大家咧可以喺呢幾個月入邊啦，又唔係話狂谷佢嘅，不過可以可能喺生活上邊咧多少少俾機會佢哋啦，叫做俾機會佢哋咧去學習點樣用錢，認下錢，點樣睇時鐘。咁樣我覺得咧就已經好好噶啦。係啦，或者去學下識得睇價錢牌，知道譬如嗰樣嘢係要40蚊或者43蚊，咁就你應該係點樣俾錢嘅咧？係啦，你50蚊多過43蚊，咁你要找錢呢啲概念，邊個多啲啊？邊個少啲？唔係話一定要找得啱，但係多同少佢要分到，係啦。咁我哋話啊，仲有中英文呢啲嘅字啦，咁我又一陣間咧又俾一少少字你哋睇喎。嗱，呢度咧有個咧中文嘅常用字，係啦，我哋成日都話成日都見到嘅，第一位成日都見到嘅的字啊、一字啊、是字，究竟呢啲字小朋友識唔識讀嘅咧？嗱，通常我哋話常用字嗰啲咧，佢通常咧個意思唔係好大嘅咋。嗱，你話山啊、水啊、手啊、鉛筆啊呢啲字詞咧，就真係有固體，即係有嗰樣嘢嘅喺度。但係咧，你發覺有啲常用字咧。但係佢其實有少少意思，但係佢意思唔算好重，但係成日都會出現。究竟小朋友識唔識讀嘅咧？咁你又可以睇下啦。係啦，咁咧我可能解釋一下啦，常用字愛嚟做咩嘅咧？其實點解又會有中文嘅常用字？我哋叫高頻字，係好高頻率會出現嘅。邊度出現啊？書係啦，咁唔係學科書喎，唔一定學科書，可能係啲圖書啦，題目啊，係啦，睇題目啦，嗰啲咧其實咧都係經常會出現呢啲字嘅。咁但係咧，原來咧頭先校長咁講話其實你咁樣逐個字都冇乜意思嘅喎，係冇意思。不過當佢哋咧識睇呢啲常用字，佢哋就會估到嗰句説話講緊啲咩啦。如果一句句子入邊可能有30個字，原來佢有咧25個字佢都識嘅，咁你就已經想像到其實佢都估到大概
嗰句説話其實係講緊啲乜嘢嘢，無論中文又好，英文又好，都係咁樣嘅意思嘅。咁所以都希望咧，其實我哋都點解會擺呢一啲咁嘅常用字俾大家咧？唔係叫佢哋催谷佢哋，而係俾你哋去評估一下，睇一下我哋嘅小朋友。其實佢哋依家喺中文或者英文嗰度，其實佢哋咧可以咧學到啲咩程度啦？嗱，呢個咧就係英文高頻字啦。冇錯啦。咁英文高頻字之前，我成日都會覺得啊，究竟你知唔知道你小朋友 A 至 Z 係啦，由 K1 學到 K3 啦，究竟佢哋熟唔熟啦，識唔識啦？或者 A 至 Z 嘅前後，知唔知係邊一個啦？大階啦、細階啦，或者去到有陣時去到寫字嘅時候，知唔知個 Y 字細階嘅 Y 就係要穿落去嘅？有陣時好慘嘅，去到小學就係、我識寫個 Y 字啊，不過我寫得唔靚咯，我寫喺條線嘅上面咯，即係唔識得分邊啲落去邊啲上去嗰啲咧，咁佢又俾老師圈㗎啦。咁我就話啊，有陣時都要教翻小朋友開始要見到啲線係有意義嘅，係啦。同埋咧，我哋咧都要開始留意啦。咁咧嚟緊咧，可能我哋都會有一啲咩開心嘅默寫啦。其實唔可以用個默字嘅，係啦，認字、考記憶、小任務係啦，我哋有嘅，已經開始咗㗎啦。係啦，咁變咗咧大家要知道啊，嗱，依家咧佢未得咧唔緊要嘅，不過咧佢哋要有個概念。嗱，你哋諗下喎，如果佢 A 至 Z 咧，佢都未認到嘅時候，咁佢點串字咧？點讀嗰英文？即係佢哋串唔係到㗎。咁佢點樣去讀嗰個字？哦，原來佢就係叫 F，佢叫 U，佢叫 N 咁樣樣。咁其實當佢咧都認唔到嘅時候，其實就係串唔到㗎啦。串唔到、認唔到嘅時候就即係讀都好難、好困難。咁所以咧，我都希望咧家長咧基本嘅功夫咧就要咧穩紮翻啦，係啦。咁我知道咧，咁我哋開始咗嗰個趣味文字挑戰站嘅。咁其實咧，已經去到第4次㗎啦，我冇記錯。其實每一次老師改完咧，我都全部有睇到嘅。咁我都好清楚邊啲小朋友咧係有温習，即係有做到嗰個。嗱，老師已經好好㗎啦，喺之前嘅1日都已經再派埋張温習紙，早1-2個月已經派咗温習範圍俾你。跟住仲要係第2日之前再派張温習紙俾你，任你做唔做啦？你聽日就要啦咁樣。有家長問啦，佢話一陣會唔會俾個 copy 我哋？乜嘢 copy？你哋想要咩 copy？即係頭先嗰個常用字係啦，定係計唔計分？唔計分啦。唔計㗎，唔計㗎。唔會計分嘅。你講得我哋計唔計啊？係我哋唔計分。我哋幼稚園係唔會計分，但係咧小學就會計分。係啦。咁你話咧，我哋成個呢一個嘅資料咧，其實我哋都會咧係全部都係錄影緊嘅，咁全部咧都係可以咧俾到大家嘅，係啦。冇錯。好，可以繼續啦。咁就係我就話啦，鼓勵家長都開始真係我哋都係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温1次嘅啫，而家嗰啲就係温3個詞語嘅咋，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而家都話俾我聽，我唔温咁樣咧，咁你小學咧？你可以小學嗰陣時先温，但係你會更加難温，係啦。咁少嘅份量你都温唔到嘅話，咁第日咁點算咧？其實一路我都會睇到咧，小朋友嗰個咧就有陣時温咗啲字詞，我好記得試過有一個字詞係要寫太空人，係啦，有温過嘅。咁樣咧，咁但係嗰句子咧，老師讀俾佢聽，我的名字是，其實本身係要佢寫個名嘅，但係有小朋友會寫太空人喎。咁我就想即係佢唔明我的名字是嘅意思啦，即係呢啲我的其實係常用字嚟嘅，名字成日都見㗎啦，已經每本嘅功課簿面頭都見到名字嘅，你嘅姓名係乜嘢，或者我的姓名。咁我就發原來啲小朋友都未理解到嘅，咁我哋就知道原來佢真係要睇下多啲嘅題目，以至到佢即係將佢識嘅嘢可以寫翻出嚟。咁所以咧，我哋喺跨越新里程入邊啦，咁咧我哋上每一堂咧，咁都會俾佢哋咧去經驗下咧。寫名啊、寫日期啊咁樣樣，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工作紙嘅。咁大家咧，其實咧，你唔教佢底下佢自己寫，你睇下佢寫咗啲咩出嚟，咁你就知道佢學咗啲咩啦，或者佢明白咗啲咩啦。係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去睇下，除咗知識，咁但係仲有一樣好重要嘅知識嘅，就係就算佢幾唔識啲乜嘢都好啦，因為我哋成日都話好想俾小朋友知道。返到學校，媽咪唔喺身邊；去到小學，幼稚園老師唔喺身邊。但係天父喺佢身邊，即係天父就係佢哋嘅幫助者。等佢知要
個腦知道哦，有人可以幫我㗎，我都仲可以問㗎，即係問老師或者我可以問天父，咁我可以點樣？係啦，都係一個表達，呢個好重要嘅知識嚟嘅。好，咁咧除咗知識之外，第一碟餸炒完咯喎，到第二碟咯喎，第二碟就係技能啦。係啦，咁咧頭先我哋話有5種材料啊嘛，仲記唔記得邊5種材料啊？大家打俾我睇下，睇下大家個腦仔精唔精靈先，睇下咧大家講唔講到俾我聽。頭先咧其實係有幾多種材料嘅咧5種？5種材料嘅喎，邊5種咧？仲記唔記得咧？係啦，個劇本嗰度有5種材料嘅。好啦，大家打一打先。我哋耐唔耐就會問下你哋嘢噶啦。咁等你哋咧同小 keep 朋住咧友一樣清醒，係啦。因為咧，我覺得咧聽好多嘅嘢，如果我哋咧都唔能夠做一啲整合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咧聽完就真係等於冇聽過一樣啊。咁我哋就記唔記得頭先我哋話跨越新里程涉獵到5種材料嘅？呢5種材料咧，其實都係源自於咧呢一個教育局咧，佢一定要幼稚園咧要有嘅，咁所以我哋咧就跟足晒㗎啦，有齊晒㗎啦，包羅萬有。哦，要有家長，家長係一個好重要嘅家長角色嘅角色啫。咁有5種材料嘅呢個劇本，係啦，家長係一個角色，記唔記得啊？即係我哋要學啲咩，學啲咩，同學啲咩，同小朋友相處啊，跟住又話咩啊，嗰啲啊，咩嚟㗎嗰啲係啦。我要唔要去翻個班？大家真係唔係好記得咯喎。係啊。好，誒有情緒啱，其中一樣嘢係情緒，其中嘅材料我哋要學情緒啦。第二咧，有好難嘅問題，跟住你要點樣啊？點啊？依家我哋就係要解難啊，係咪係啊啊？，第二樣解難嘅。第二樣係解難，生活技能。接近嘅自理。好，我哋去翻係第一版。我哋去翻頭先煮餸嗱係呢呢度。度。首先咧，社交我哋咧嗰5種材料咧，跨越新里程咧係要佢哋學識，一定係學到環境適應。小學係點？有啲咩學科？有啲咩人物？第二樣要學嘅就係社交。第3就係情緒。第4就係解難。第5咧就係佢哋咧喺我哋呢3個禮拜度咧，我哋都會重溫一啲咧基本嘅學術學習。咁所以咧，我哋咧咩學寫手冊啊，學寫嗰啲工作紙啊，學做功課啊，呢啲全部咧都係要學翻嘅。咁嗱，呢5種材料記住咯喎。好，頭先咧講咗第一碟餸咧就係知識，第二碟餸咧就係技能啦。佢哋會經過呢3個星期咧，佢哋會帶走啲咩咧？我哋期望佢咁咧係帶走咗一啲方法、一啲技能，就係咧喺小學生活入邊同埋喺學習上邊。佢哋咧要學識，例如去洗手間，我點樣去處理咧？係啦，我要帶紙巾嘅喎，嗰度唔係幼稚園嘅咯喎，冇廁紙準備俾你哋。冇姨姨幫你抹乾淨個廁所㗎啦，係啦，整濕咗、整污糟咗咁點咧？好啦，跟住要識寫手冊啦，識執書包。適當咁樣運用小息嘅時間，同埋學識咧遵守上堂時候嘅基本規矩。咁我哋期望咧都可以喺呢一個跨越新里程咧，透過課堂嘅時候，或者係透過小息嗰啲期間咧，都可以學俾小朋友學到。就算佢學習唔係咁靈光，但係起碼生存到，去到小學咧都識得我自己自理嗰方面啊，搞得掂係咪？咁好啦，第二樣嘢咧，佢啲咩技能咧會學到咧？就係咧識得點樣咧去同新朋友咧去識得打招呼啦，介紹自己咧同人相處啊，識得咧玩下小組遊戲啊，識得玩集體遊戲，我哋都會教佢嘅呢啲。咁同埋咧第3樣有咩技能咧？就係咧要學識咧點樣正面嘅思維嚟到解決問題。例如咧就唔好一嘢就講話我唔識，我唔識，我唔知，我唔得，我唔想。咁其實我哋可以咧喺課堂嗰度咧，我哋嘅主題堂咧都會教佢哋話有好多唔同嘅句式啊，可以有好多方法㗎，仲有其他同學可以同你一齊玩㗎。除咗爸爸媽媽，仲有老師、風紀可以幫助我嘅。咁我哋咧都會又唔係叫洗腦式嘅，即係我哋每一次咧會好似咧重複再搭建，一路咁樣累積咧，令到小朋友咧佢會知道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咧嚟到去解決嘅。呢啲就係技能啦。咁仲有啲咩技能咧？最後就係學習點樣表達自己嘅情緒同埋啲諗法。當我哋咧去運用一啲唔同嘅句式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幫緊嗰個小朋友咧去帶自己咧去到一個咧能夠解決嘅
位置，譬如人哋嬲佢玩，佢真係唔係好想玩。我好攰啊，我唔想玩住啊。或者我好想玩棋啊，你咧？咁你要邀請人嘅喎，唔係淨係我一味去玩嘅咯喎，唔係唔理人嘅喎。咁同埋咧，佢要識得運用唔同情緒嘅表達方式，唔係淨係識得喊，唔係企喺度唔出聲，而係佢識得表達，同埋咧用一啲唔同嘅方法。有啲人真係嬲緊或者唔傷心緊嘅時候咧，講唔到嘅，講唔到我哋教佢其他方法，深呼吸啦，數階磚啦。行去一個安靜嘅位置啦，去洗下面啦，握拳啦，握拳好緊要嘅喎。對於一啲好嬲、好難控制情緒嘅小朋友咧，佢咧其實握住個拳咧，呢個係一個叫做身體語言，俾到人哋知道其實佢而家好嬲。咁咧其他小朋友正常嘅咧都估到佢係嬲緊嘅，咁所以就唔會過嚟搞佢嘅。OK，咁呢個係好重要嘅。不過佢咧唔係攞嚟打人，佢係握拳，可能擺低啲咁樣樣，因為鏡頭睇唔到，咁所以我就要高少少嘅啫。好啦，拍拍心口啦咁樣樣。所以咧佢哋咧。喺呢一個3個星期咧入邊咧，都會學到呢一紮技能嘅，OK？好，咁好啦，仲有一個技能都好重要嘅。頭先我哋講咗知識層面，我哋知道咧天賦係幫助我哋嘅，但係我哋技能上面點做啊？我哋要教佢真係落實要祈禱，祈禱係一個行動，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都希望佢咧透過咧呢3個星期入邊咧，我哋咧都要話俾佢聽啊，其實我哋要多啲行動啦。我哋咧要用祈禱啦，同埋知道天父好愛我哋，會幫助我哋，為我哋咧去預備爸爸媽媽啦、唔同嘅老師啦、唔同嘅小朋友咧嚟到去圍繞住我哋嘅。咁所以咧，呢啲咧都係一啲咧幫小朋友咧有一個嘅安全網，我哋叫做係啦。咁我哋咧就會係學技能咧，第2碟餸就完咗啦。最後一碟餸就係等態度。咁啊態度就好難學嘅。需要長時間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小朋友咧喺呢度讀咗3年啦，其實佢哋唔多唔少咧，都咧有啲嘢咧建立到出嚟嘅。例如咧，我哋成日咧不嬲都講正向教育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小朋友咧，大部分咧都係咧好有自信心嘅。咁但係佢哋嘅自信心唔係淨係限於幼稚園，我哋咧就係俾咗一啲唔同嘅處境佢哋，俾佢哋知道佢呢個自信心其實係可以帶去邊度啊？帶去小學。令到佢哋咧能夠喺呢個身份嘅唔同咗嘅時候，佢哋都能夠咧用呢個自信心咧擺翻落去小學嗰度。而第2樣嘢咧嘅態度係咩？佢哋要中意結交新朋友，因為人咧唔係一個㗎，係乜嘢㗎？係群體生活㗎嘛。咁所以咧，其實咧人基本係需要朋友，需要有人陪住佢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唔好因為佢一啲嘅怯懦，或者佢因為一啲嘅唔知點算或者冇方法而佢變咗退縮，反而咧，我哋要話俾佢聽，其實結交新朋友好好㗎，佢哋可以幫助到我哋㗎，可以同我哋一齊學習、一齊玩㗎。第3咧就係咧，勇於面對新環境嘅一啲嘅態度，要不斷嘗試，錯咗唔緊要，唔記得帶唔緊要，聽日帶翻，諗下有啲咩方法。好，第4最後咧，我哋就係要有一個態度咧，就係要依靠天父，俾佢哋知道咧，就算有啲咩唔掂當唔緊要。最緊要咧，天父咧可以包底咁樣樣，咁咧呢4個態度，咁你第3碟餸我哋上咗啦，係啦，即係已經上晒台啦，完咗㗎咯喎，係咪走得啦？校長放工啦，未啊26分未？我好想問下你哋，唔知佢哋仲記唔記得嗰5個材料炒咗3碟餸咧？你哋記唔記得5個材料啊？仲記唔記得邊5個材料啊？適應環境，仲記唔記得有5個嘅？嗱，情緒講咗㗎啦，啦，情緒講咗。嗱，講朋友即係要做咩啊？記唔記得？朋友同朋友之間相處嗰啲係咩嚟㗎？有冇人打到？嗌出嚟都得㗎，唔打都得㗎。你話我唔識打字，社交啱 ，OK good。仲有咧？仲有一個5種材料嘅，係咪啊？環境 OK，啱嘅。環境適應啱咗。社交學術講咗，解難非常好。犀利啊！你可以 pass 啦。冇錯啊，但係未走得住，仲有嘢嘅。咁咧，頭先我哋講完劇本啫喎，我哋仲有人物角色嘅。咁咧，頭先我哋都輕輕介紹過啲人物角色㗎啦。咁我哋就係有頭先我哋講咗唔同嘅老師啦。到時我想你哋翻去到屋企嘅時候，記住6月16號開始你就問下佢啦。因為我哋到時咧就好似小學咁樣，佢哋雖然固定都有班主任，係翻而家班主任，但係每一科就會用唔同老師去教噶啦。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問下佢啦。咦，
陳老師教你咩㗎？咁你英文科係邊個教你㗎？數學科係邊個教㗎？體能堂嘅時候邊個同你上？你睇下文校識唔識答？如果佢都唔知道嘅話咧，即係16號打後啊，唔知道嘅話咧，你就開始已經評估到你嘅小朋友究竟在唔在狀態，或者究竟佢適唔適應緊，你都了解緊你嘅小朋友個適應能力去到有幾強，係啦，因為嗰陣時就係唔同不過咗嘅。咁，我哋咧都有恩典係啦嘅，即係其實小朋友咁細啊，係咪？係即係佢哋咧都未必第一日咧已經掌握到發生咩事。一個禮拜啦，我估佢哋。係啦，我估一個禮拜到啦，佢哋就係啦知道發生咩事啦。咁到時你再同佢哋講咧，佢哋應該咧就要講到俾你聽，邊個老師負責教乜嘢嘢嘅。係啦，冇錯。好，咁跟住我哋有呢一啲嘅，跟住仲有我哋嘅童聲嘛。咁即係我哋咧本身咧係有4組嘅小朋友嘅，2組上晝班，2組全日班。咁嚟緊咧，我哋就會將呢4組咧打暈佢噶啦，就會咧完全打暈佢，跟住將佢唔係打暈啲小朋友喎，唔係卜暈佢喎，係撈亂佢。撈亂。係啦，跟住啱啊，我好驚家長誤會。係啦，跟住再將佢哋分開咗做2組，係啦，將佢哋隨機跟住再分開2組。點解啊？因為我哋就好想俾佢，因為頭先有家長都喺群組講死咯，小朋友唔識相處同新朋友，我就要佢喺學校裡面未去到完全一個新嘅環境，但係都仲喺佢熟悉嘅幼稚園裏面，但係4組小朋友撈亂晒，佢究竟會唔會識到一啲新朋友咧？係啦，我哋到時都會教佢一啲技巧或者教佢一啲方法。你會問下我叫咩名啊？你叫咩名啊？其實呢啲其實係要教佢先識㗎，唔會話你行埋去啦，行埋去都咁即係點啊？咁啊係咪？咁樣就唔會識到新朋友嘅。咁就希望透過呢啲嘅形式啦，讓佢哋咁樣去認識。咁同埋咧，到時咧小朋友係會輪流做班長嘅，咁就會單元日曆嗰小助手就會見到㗎啦。咁佢哋會有啲角色嘅，其實都咁有陣時會就做組長啦。組長咧係要收功課同埋點齊啦。究竟你嗰組裏面有幾多個小朋友，你要點齊功課交翻俾老師，仲要係究竟你識唔識你嗰啲同學嘅名嘅咧？你要派補㗎喎，咁樣咁呢個都會喺嗰度做一個適應嘅。係啦，咁所以就有唔同嘅人物出現㗎啦。冇錯啦。好，跟住之後到環境設置啦。咁我哋環境，我知道好似話唔係淨係喺我哋幼稚園喎，可能都係啦。去翻頭先咁好啦，咁其實咧喺嗰個場務上邊咧，即係喺嗰個環境上面，我哋咧係特別咧為呢一個升小咧而設計嘅。咁咧就個目的咧，其實就係想小朋友咧有一個自主性啦，建立佢哋嘅獨立性啦。咁我哋咧從呢以下咧8方面咧嚟到去睇咯喎。咁我哋咧一早翻嚟咧就係有一個早會集隊，就正正就係同小學咧一樣嘅。喺禮堂嘅。係啦，喺禮堂一個地方啦，咁就唔係咁快咧就入咗課室先嘅。咁所以咧，佢哋如果未打鐘之前咧，佢哋就會放低自己嘅書包啦，咁可以咧同小朋友玩一啲好輕騎嘅遊戲啊，小遊戲唔係跑嘅，係傾偈啊，乜可能猜情尋啊嗰啲啦。咁咧就喺度集隊，夠鐘啦，咁就會排隊噶啦，列隊噶啦。咁好啦，喺呢個時候咧，如果遲到嘅小朋友咁點啊？佢哋就會企埋另外一邊啦，等咧老師講晒佢哋要講嘅嘢咧，佢先至可以入翻隊咁樣樣嘅。咁所以咧就家長記住啦，唔好遲到咯咁樣樣。好啦，咁跟住咧入到課室啦，咁入到課室咧，其實佢哋有唔同嘅學習嘅範疇啦，好似頭先所講啦，有主題啦，有中文、英文、數學。企啦、美藝啦，同埋體能啦，係啦，咁所以咧呢啲全部都係唔同範疇，亦都有唔同嘅老師去負責。咁我哋盡量咧都貼近呢一個小學嗰個 setting 啦。咁啊仲有小息啦，小息咧咁佢哋你識得運用小息啦。咁所以我哋咧就要訓練小朋友個獨立性同自主性，自己決定咯喎。係佢仲要預備嗱，而家係學校幫你預備茶點㗎嘛。咁到時小息咧，我哋都想俾小朋友試下，或者想俾家長試下。你要預備佢小息要食嘅嘢啦。咁樣咧，要預備小息食嘅嘢嘅時候咧，就係要帶啲健康嘅食物嚟嘅。或者我唔知咩叫健康，朱古力我都覺得健康。咁你就睇下我哋平時嘅餐單裡面究竟有冇朱古力啦，係啦，要帶啲健康嘅小食。我記得上年試過有小朋友帶薯片翻嚟㗎，第一日
跟住老師就話：咦，呢樣嘢唔係健康嘅食物喎，所以佢個小食係冇得開嚟食嘅，成班帶翻屋企。其實家長千祈唔好誤會，亦都讓到小朋友從呢個錯誤中學習。就係咧，我成日都覺得錯唔緊要，最緊要錯咗之中去學到嘢。哦，原來呢一樣嘢唔健康，喺學校唔食得，我第二日帶翻啲健康啦。咁我知道咧，最終咧，如果佢哋會唔會令到佢哋小息冇去食，好肚餓咯？咪會唔好咯，咁但係其實我知道咧，老師都會咧有啲餅喺度嘅，即係冇咧學校都會有啲餅咧就提供俾佢哋，但係我哋唔係好建議，係啦，盡量冇啦，因為小朋友其實我哋話要學咩自主同獨立啊嘛，你最好都帶佢揀嘅。有人問得好，我正想講份量要幾多？嗱，小息你得20分鐘，你覺得你個小朋友20分鐘又要去洗手間，又要玩，又要玩，又要同人傾偈。仲要咧，有時咧，佢哋做唔切啲功課咧，或者係做漏咗咧，咁老師咧可能會用小息時間請佢咧自己填翻啲啱嘅嘢落去嘅，即係譬如連個名都唔記得咗填啊，嗰啲好大件事。或者老師會有陣時要翻到屋企先俾你改工，即係改正嘅。改正就唔會嘅。係啦，如果譬如一啲基本嘢，即係譬如連名都冇寫。唔單止佢手冊寫唔到啊，即係未寫完啊。上堂嗰時候寫唔完，佢就要運用翻個小息時間。咁你仲唔快啲運用呢個小息時間，自己努力寫翻咁樣？所以我俾個參考大家，譬如咧，我見到有啲人咧買魚仔餅咁樣樣啦，魚仔餅咧都好大盒㗎，好似個手機咁大個。咁但係咧，其實真係食唔晒咯。我以前咧，我就會俾我仔女咧，我係會用個細個嘅膠盒仔咧入起去，我唔會成盒餅俾佢食，因為嗱你自己睇下嗰個ingredient 係咩？材料嗰個 ingredient 即係啦，材料係啦，即係佢入邊咧嗰啲成分咧，係其實咧係好高鈉嘅，好高鹽嘅，對腎好多鹽啊，咁係高鈉嘅，咁所以咧我哋要留意翻，其實咧健康小食對於小朋友嗰個專注，同埋咧佢嗰個嘅學習咧係有直接嘅影響，咁所以我哋咧就盡量唔好食咁多鹹嘅嘢，因為佢哋會不斷飲水啦，會影響佢哋嘅專注嘅。OK， 好，咁有人問我小息係咪得一節？唔係嘅。我哋小息係有2個嘅，即係上晝啊！我哋而家都係講緊嘅成個跨越新里程咧，我哋係由朝頭早9點至到晏晝12點啦。咁樣咧，佢當中會已經有2個小息嘅，係啦，一個小息咧就係得10分鐘嘅啫，就係去洗手間嘅，一個小息就長啲嘅。咁到時候咧，你都會見到係啦，其實你會見到時間表嘅。到時候咧，佢哋會有每一班咧，即係我哋話有分開做2組，咁就會有個時間表。你到時都可以睇到究竟佢幾多點鐘至幾多點鐘上咩堂，跟住幾多點鐘至幾多點鐘係第一個小息，幾多點至幾多點咧又上咩堂，或者幾多點鐘至幾多點鐘係第2個小息，咁你就會見到噶啦。係啦，咁咧我哋其實上年咧都有試過小朋友咧，因為佢太慢啦，咁又去廁所就跟住又玩啦，玩完之後咧唔記得咗食茶點喎，跟住佢咧我哋臨打鐘嘅時候，佢先知道咧自己未食茶點，佢就好傷心就喺度喊啦。不過我哋就同佢講，仲有第2個小息㗎，留翻第2個小息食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哋係從錯誤中學習嘅，佢哋知道哦原來咧我咧應該要洗一手先食咗茶點先至出去玩嘅咁所以咧由得佢嘅，我哋都容許小朋友咧去喺呢一個嘅環境入邊咧去咧學識咁樣樣啦。咁好啦，第4咧就仲有人問緊關於小息嘅，就有人問就係零食要唔要整，即係嗰個健康食物啦，就係要唔要預備2份，唔使1份就得㗎啦。另外下晝即係全日班，下晝仍然都喺學校食飯，學校為你準備。下晝嗰茶點都係學校為你準備嘅，係啦。好，咁跟住咧第4樣咧就自備文具啦。咁咧我哋話自備文具咧，嗱你要記住，小朋友都係第一次自備文具啫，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為咗令到佢容易啲認到自己嘅嘢，咁我哋通常都叫貼名啦，同埋咧同佢講，嗱我哋淨係帶2支鉛筆、1嚿擦膠、1把間尺，咁你全部有數啦，等佢自己知道認得，哦原來我係有2支鉛筆、1把間尺同1嚿擦膠嘅，同埋個筆袋咧就唔好咁花巧。我就唔建議用筆盒嘅，筆盒咧又有攝石啦，有得撳掣啦，非常之好玩嘅，係啦，一格格嘅，咁佢哋就唔使上堂噶啦。咁咧我哋咧為免咧即係唔好擺嚿石頭砸佢隻腳咧，咁我哋盡量用一啲咧比較樸素啲嘅素色嘅。
係啦，咁咧就俾佢哋裝到係啦一把唔係玩嘅間尺喎，係真係係間線同20角 cm。或者小學咧係用20 cm 嘅， 18都得嘅。係啦，20 cm 嘅間尺，透明間尺就冇有公仔咯，因為咧其實佢哋咧係可以好清楚咧睇到自己一格格。係啦，同埋點解要話要咁素質咧？其實話唔單止唔擺喺度食，即係唔好俾啲引誘佢哋。即係你即係等於阿爸阿媽你要戒手機咧，你就唔應該將個手機成日擺喺自己前面，咁你就戒唔到噶啦嘛。你就要將佢收埋，就好似小朋友，我要專心上堂，咁就唔好令到佢掛住玩一啲嘢，佢上唔到堂咁樣咯。係啦，咁譬如啲鉛筆，我知道好多公主鉛筆啊、車鉛筆啊嗰啲，唔係話唔得嘅，係啦，咁可能提一提小朋友啊咁樣樣咯。不過有時我哋上堂咧，小朋友真係嚟攞出嚟玩嘅。不過我哋都會同小朋友講，我哋依家唔用文具啦，收埋我哋咧書包先。係啦，我哋就台面冇嘢嘅咁樣樣，咁咧就提一提佢哋都 OK 嘅。咁跟住啦，到轉堂嘅時候咯喎，咁我哋都有轉堂呢一個嘅一個咁嘅安排啦。咁其實轉堂咧就會由呢一個嘅班長啦，去請小朋友起身啊，同埋坐低啊咁樣樣。係咪維持秩序啊？係啦，維持秩序啊咁樣樣。咁咧佢哋可能會有雜名啦，係啦，咁啊講翻俾班主任聽啊咁樣樣。咁跟住咧，另外就係透過班長同埋組長呢啲角色咧，令到小朋友咧更加多咧，自己知道自己嘅責任喺邊度，係啦，自己咧要知道自己要做啲乜嘢嘢，OK 嚇。咁我哋可以咧家長又提一提佢啊，咁你望一望，幾時輪到你做班長啊？咁因為組長咧係我哋同台咧輪流做嘅，係啦，咁所以咧佢哋係知道個玩法，咁佢哋就要知道尋日阿顧美斯做咗喎，咁今日咧就輪到李淑芳做噶咯喎，咁所以咧佢哋係知道嘅，咁我哋又問一問小朋友啦，咁啊班主任時間，咁咧透過班主任時間咧，其實就幫佢哋咧有一個整合。再提翻佢哋啊，今日我哋學咗啲乜嘢嘢啊？你最中意乜嘢嘢啊？又或者咧，我哋有啲嘢要做嘅，一陣先講嘅，係啦。咁啊，最後咧就係咧透過親子學習手冊，依家用緊㗎啦，係咪？係啊，用緊㗎啦。大家有冇睇咧？有冇簽咧？簽名係啦，望下小朋友喎，寫成點喎？係啦，咁我頭先咧都覺得咧，譬如我哋講咗好多，即係點樣去揀筆啊，點樣去做呢啲咧，唔係淨係我哋呢個跨越新里程嘅，其實我都係幫緊家長咧，你點樣去預備？作為一個家長，點樣預備你個孩子要升小學？我作為一個幫助者，我究竟自己有啲咩準備咧？你而家開始將學咗到嘅嘢，就唔會話我淨係跨越新里程咧，先至記得咧啲筆盒咧唔好咁靚，跟住去到小學，哇好靚啦又，咁你就學唔到啦，咁你就再哎呀佢又再玩啦咁樣。陰公啦，有家長已經話我開始焦慮啦，我哋都未講完你就焦慮啦，仲有好多嘅。嗱，放心，因為咧，我覺得咧上到小學有一個新嘅里程碑啦，跨越啊嘛新里程。咁我覺得咧，小朋友同家長都一齊學嘅。咁我哋當然咧作為老師啦，咁我哋梗係一齊咧都同家長咧一齊去跨呢一步嘅。咁所以如果你哋有啲咩嘅疑問啊，有啲咩唔清楚啊，或者好多有啲嘅擔心，都可以同我哋講嘅。歡迎咧可以咧隨時咧嚟到同我哋講啊，係交俾天父啦。除咗交俾天父，咁都可以我哋一齊去分享交流嘅。係啦，同埋唔緊要嘅，無論小朋友同大人，我都成日都講錯唔緊要㗎，我哋唔係要做完美啊，我哋係要從錯誤中去學一啲嘢啫。原來我又學識咗啦咁樣。好，咁我哋睇下，哇！呢個好似好靚嘅小朋友好中意嘅計劃嚟㗎喎。大家一齊讀一讀啊！上邊嗰句，準備小一冇難度，我哋做得到。咁呢一句咧就係我哋嘅跨越新里程嘅口號，每一日咧佢哋都會一齊讀同埋做一啲嘅動作嘅。咁咧其實我哋咧頭先啊講咗好多有5個材料3碟餸啦，哇！要學咁多嘢，小朋友會唔會覺得好辛苦啊？咁樣咧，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透過呢個獎勵計劃咧，就幫助小朋友去認清其實自己係有能力嘅，緊啲乜嘢嘢，同埋我係有能力做到啲乜嘢嘢，又或者我有啲咩地方仍然需要繼續努力。咁呢個星星樽靚唔靚啊？好靚啊，係啊，咁我哋咧老師咧揀嘅，係啦，咁咧就我哋會做啲咩咧？呢個樽咧望到有啲珠珠咧，咁啊望到有啲珠珠啦，唔同珠珠咧代表唔同嘅嘢嘅，係啦。咁而綠色又代表咩咧？其實綠色係代表植物，係一棵植物。
代表生命。我哋都希望咧透過咧唔同小朋友唔同嘅果子咧，去慢慢咧去成長喎。咁咧我哋望一望咯喎，咁啊唔同顏色嘅豬咧代表唔同嘅嘢嘅。紫色咧就係佢能夠自己嘅事自己完成，例如咩咧？交功課，交齊功課，好重要啊！係啦，係啦，執台面，係啦，又人哋班長咧派咗啲嘢俾佢咧，佢識得自己擠翻入去，係啦，呢個叫自己的事自己做，有帶紙巾，有帶茶點，健康嘅茶點，咁呢啲都係自己的事自己做，係咪？咁好啦，跟住和睦相處就綠色嘅，就係代表佢咧喺成日3個鐘頭入邊咧，佢識得咧同人哋社交，識得同人哋玩啦，識得對應啦，唔中意嘅時候點樣樣去回應人啦，想同人玩嘅時候點樣樣同人哋講啦，呢啲叫和睦相處。好啦，我總有辦法就係解難啦，係啦，咁咧解難其實過往咧最難攞係呢粒珠，係點解咧？因為其實原來小朋友咧原來喺可能喺日常咧，其實原來佢哋係好少咧去有解難呢個元素俾佢哋，咁所以咧我哋咧會刻意無論喺主題入邊。即係頭先我哋講話5種材料三碟餸嗰度咧，就係叫主題堂啦。喺主題堂入邊，我哋刻意咧有一啲嘅場景，有一啲嘅問題問佢哋，然之後佢哋去動腦筋。點樣解決？係啦，點樣解決咧？咁如果佢哋唔好理對與錯，只要佢哋肯舉手講出嚟咧，其實就有呢粒橙色珠噶啦。係啊。咁最後咧就係專心守規，以往咧都係比較多人去攞嘅，佢哋咧真係。講真嗰句，我哋平安福音堂幼稚園嘅小朋友咧，守規真係好多係真係好大部分都係守規則啦，同埋係專心嘅。咁所以佢哋咧大部分都係攞到紫色珠同埋藍色珠嘅，綠色珠咧就係第3多，而橙色珠咧，我覺得咧無論喺屋企入邊啦，或者我哋主題入邊咧，我哋都希望咧佢鼓勵佢咧多啲去嘗試去諗下唔同嘅方法咁樣。咁所以咧，我哋作為家長咧都可以俾多啲機會佢哋喎。咁咧呢度啲珠珠咧，你望落去咧嗱。呢個視覺效果嚟嘅啫，係啦，好似賣廣告咁，其實係冇咁多嘅，因為咧其實我哋得3個星期，但係星期1至星期4咧，其實就係我哋有主題堂，星期5就冇主題堂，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加埋咧，可能得11堂嘅主題堂，咁所以咧佢哋嘅珠珠咧未必係滿到瀉，咁所以咧大家唔好諗住你咁少珠㗎，係咁上下㗎啦嚇，同埋。我覺得都係正面鼓勵翻小朋友啦，即係同佢講翻，哇！原來你已經攞咗幾多粒，唔係睇佢冇幾多，你咁少，你睇有幾多。其實我哋點解我做得到嘛？我哋做得到。點解我哋咧會有呢一個獎勵計劃係有個目的嘅，唔係就咁獎粒珠俾佢嘅。其實咧，我哋係鼓勵佢咧，小朋友咧係主動學習喺呢4樣嘢入邊咧，其實佢哋能夠做到啦。如果佢哋只要做到少少咧，其實我哋都即刻會俾呢一粒珠，佢哋自己擠落去呢一個嘅星星樽嗰度。我哋係去到最後一日咧，先至會派翻呢一個樽俾佢，令到佢知道咧，望到原來咧我好叻自理同埋專心守規，我做到啦。不過咧嗱，我哋通常咧老師咧就會同佢哋講，你哋想攞咩顏色珠啊？今日咁如果因為咧，其實點解會咁樣預告咧？其實就係準備小朋友預備開始，我想試解難，咁佢哋就要有勇氣、有信心、有目標咁樣嚟到去舉手啦。咁所以咧，媽媽咧唔使好有壓力嘅，唔需要成日問住你幾多粒珠啊，攞幾多粒珠啊，千祈唔好咁做，因為咧我哋好想小朋友咧係好從生活入邊自然咧嚟到去知道自己得啲乜嘢，得到有啲咩嘅能力，有啲咩嘅能力咧。我好想有，咁所以我哋咧同小朋友去講嘅時候咧，就可以咧了解嘅啫，純粹話，哇！你今日攞到綠色啊，綠色即係咩嚟㗎？問翻佢，因為其實小朋友咧好叻嘅，其實佢哋去咗咧1個星期後咧，佢哋已經知道紫色係咩，綠色係咩，橙色係咩，藍色係咩，咁所以咧其實你可以試下問下佢，係啦，咁咧就咧令到佢哋咧唔係一個壓力，而係一個咧去成長嘅一個嘅階段咁樣樣咯，欣賞自己係啦，欣賞自己啦，咁樣知道邊啲係比較突出，邊啲咧我仍需努力嘅。好，咁咧跟住咯喎，去到最後啦，呢一度咧就係全部都同家長好有關㗎，要打醒12分精神啦。呢個就係講家長嘅角色啦。係啦，家長角色。我哋有角色㗎喎。係啊，有6個㗎，咁所以咧我哋咧開始咧慢慢要 get 真啲咯喎，依家嚇，我知道你哋依家開始係咪已經煮好啲餸啦？
係啦，應該係上緊台啦。上緊台嘅時候咧，大家食嘅時候唔好食得咁大聲，鬧仔都唔好咁大聲，因為你呢個好重要嘅角色。OK，好啦，我哋依家講下第一個角色係咩咧？第一個角色咧，情感支持。我哋話咧，去到一個新嘅地方，一個新嘅環境，其實咧一定會有情緒唔穩定嘅狀態嘅。咁所以咧，我哋嘅角色咧就係一個穩定佢哋。OK，咁我哋咧個重點係咩咧？就要俾安全感小朋友，令到佢咧願意咧嚟到去表達講俾你聽喺學校發生咗啲咩事，同埋佢嘅感覺係點。咁啊，具體點樣做啊？咪每日同佢傾下偈啦，有啲固定嘅時間啦，放學之後啊，食緊茶點嘅時候啊，定瞓覺之前咧，咁啊用開放式嘅問題嚟到問佢，就唔好咩叫開放式咧？即係話唔係問佢。有你定冇啊？有定冇啊？有冇乖啊？咁我實話有啦，係咪？咁我哋係應該問咩咧？如果情感支持，今日有啲咩開心嘅事啊？冇固定答案啦，係啦，好咁開放啦。佢用咩講咩？唔係都 yes or no 啦，而係又或者如果你擺明個樣話俾你聽，佢依家好唔掂啦，咁你就話你有啲咩？有冇啲咩遇到困難嘅嘢啊？你同媽咪或者爸爸講啊，咁樣樣開放問題。係啦，咁跟住咧，第二樣咧有咩具體做法咧？就係接納佢嘅情緒喎，記住。如果小朋友唔想翻學，咁我哋點啊？係咪扯佢翻去咧？唔得，都可能係㗎，唔得，一定要翻。咁我哋其實先咧回應佢嘅感受。你係咪有啲擔心啊？你係咪有啲驚啊？嚇，咁你可以講俾我聽啊，咁樣樣，而唔係直接話唔得，唔得，唔可以。唔得㗎，老師會罰你㗎。唔得㗎，老師一定會打我俾我，更加唔翻啦，係咪？佢更加擔心，佢已經擔心啦，會更加擔心咯。咁所以我哋係常常咧都去接納小朋友咧有情緒，就好似咧，其實情緒咧就好似肚餓咁啫嘛。我肚餓咪食嘢咯，係咪？咁只不過係我食啲健康嘅嘢，定係食啲唔健康嘅嘢。咁而情緒咧，佢只不過佢係表達嘅時候係一個啱嘅合適嘅方法啦，定係唔合適嘅方法。咁所以咧有情緒出嚟係好正常嘅。咁同埋咧，我哋都要學識咧鼓勵佢哋嘅小進步啦，具體稱讚啦。例如你今日自己執書包喎，唔使我提喎，啊你做得好好啊咁樣樣。咁所以咧，我哋咧要做齊呢啲嘢，咁就係叫做情感支持者。咁啊，第二個角色係咩咧？習慣指導者喎。點解唔係淨係指導者啊，校長？係啦，因為咩叫習慣咧？習慣即係唔使提，同埋係日日你都會做，同埋唔係揀我今日中意做，聽日唔中意做嗰啲就唔係習慣啦。咁咧你就要係咧，即係話係幫佢建立緊一啲嘅規則，同埋建立緊佢嘅責任感嘅。咁去到小學。我應該咧，佢哋都會咧有好多嘅規則要去遵守嘅，同幼稚園有啲唔同，咁就避免咗佢係啦，避免咗佢咧有唔熟悉，即係佢有啲環境佢會唔熟悉，可能佢會覺得焦慮。咁所以有啲地方我哋就要幫佢養成一個習慣啦。譬如係咩咧？譬如嗱，小學一定返學嘅時間比我哋幼稚園早嘅，咁所以就即係話，我哋開始要去幫佢成為一個習慣，就係唔係揀佢中意，就係佢會唔會有返一啲時間嘅規律咧？即係幾點鐘起身啊？幾點鐘係要做功課啊？放學返到屋企第一件事係做啲乜嘢？跟住係做啲乜啊？呢啲嘅作息時間表咧，我建議家長係應該要貼出嚟㗎，真係貼出嚟。其實呢個咧就唔單止咧話係小學，我成日都覺得我讀幼兒教嘅時候咧，一個小朋友0至2歲，如果佢一出世嘅時候，佢每日嘅規律係一個固定嘅，日日都一樣嘅話，個小朋友嘅情緒都好好多㗎。咁所以而家冇做到唔緊要，我哋仲要幫緊佢小學。你想佢小學嘅情緒都好啲咧，你每日嘅規律你都俾翻佢，係啦，等佢咧容易啲去到面對翻佢呢一個作息，係啦。咁同埋一啲嘅責任感啦、訓練。就係家長自己都要嘅，就係你點樣陪伴佢咧？就係對功課啦，即係今日做晒幾多本啊？唔好淨係靠個腦記得啊！咁啊，真係睇下翻手冊係寫咗5樣，我哋逐樣逐樣剔翻，究竟係咪真係啊？頭先話個文具袋應該得4樣嘢嘅啫，嗱，越少又越容易記嘅，2支鉛筆、1支擦膠同1把間尺，幫佢訓練下呢啲檢查對嘢嘅習慣。其實係啦，係俾小朋友自己去提翻家長簽名啦，同埋咧就又都或者唔係家長幫晒佢做喎，唔係家長幫佢檢查喎，攞晒嚟，攞晒嚟。係啦，係攞晒嚟，我幫你檢查，唔係你自己對一次，係請佢對一次，請佢即係如果你話我想將來佢唔好啲測驗考試卷明明識做，但係點樣知做漏題目，就係檢查嘅習慣，就係而家開始去
俾佢去到學習啦。咁但係就你自己對完就得㗎啦，唔係。家長就係陪伴嘛，指導者嘛，你叫佢檢查完之後，你都真係咁我幫你睇一次，哇你好犀利喎，你全部都做得啱晒喎，就算佢對漏咗一樣，咦你已經對咗5本裡面你做咗4本嚟，你爭1本啫，原來你去做埋佢啦，係啦，咁樣去鼓勵佢哋啦，咁跟住同埋咧預告佢哋一啲嘅變化啦，即係譬如你上堂去洗手間，你要問老師喎，或者老師可能都會唔俾你去㗎。因為可能係啱啱小息完咗之後嘅一堂，老師都會識得分別。咁點解你唔係小息去？點解你上我堂先去咧？咁可能預早同佢哋講定，原來我小息就要去咗廁所，跟住咧就嗰堂就唔好去啦。跟住如果真係要去就舉手話俾老師聽，問下老師俾唔俾去。係啦，咁咧嗱，記住喎，家長，我哋成日咧可能做唔同嘅角色嘅時候咧，會好容易咧一揈到去個絕對嗰度。例如我想講咩咧，就係譬如當我哋做指導者嘅時候，我哋咧好似一個教官咁。嗱，你做㗎，呢啲你㗎，得10萬字。咁就唔係陪伴咯喎，記住指導咯。我哋咧第一個角色係咩啊？我哋第一個角色係情感支持者，所有嘅基礎得唔得？同小朋友嘅關係，所有嘅基礎都係情感支持者。咁所以我哋都係揸住呢個情感咧，呢個感情咧嚟到去做呢一個指導者。如果做教官唔使你做啦，係咪？教官你梗係交翻俾老師做啦，啱唔啱？咁所以咧，我哋嘅家長嘅角色唔好淨係做咗教官嘅角色，我哋嘅角色有一個好大嘅部分咧，其實係一個心心係啦，就俾小朋友嘅。咁留翻呢個心心咧，咁老師未必做到嘅。呢個心心老師未必做到，但係唯獨是家長你做到。咁所以咧，我哋話咧個基礎一定係情感支持，然之後你帶住呢一種情感就咧去做指導者。OK， 好。咁第3個角色係咩咧？學校溝通者，咁就即係話嗰個嘅連結咧，就係學校同埋個小朋友啦，係啦，有三角形嘅關係啦，即係有學校啦、小朋友同家長。咁即係話呢3個關係咧係互動嘅喎。咁即係話小朋友同學校係有互動嘅關係嘅，一定係，因為返學嗰個唔係家長嘛，一定係小朋友㗎。咁啊，跟住之後咧就係家長，你都會有同學校去溝通關係，你會同你嘅小朋友溝通，你亦都需要同學校去溝通。好重要一樣嘢，家長係睇通告，係啦，用你其實有啲嘢係佢講咗俾家長聽，但係小朋友唔知道喎，你都可以用你嘅方法，用小朋友聽得明白嘅字句，話俾佢聽呢張通告係講咩嘅。可能有啲嘢係同小朋友關係，你先話俾佢聽啦。例如啦，嗱，通常咧第一年咧好多份通告，好多㗎。咁咧佢哋又話要咧申唔申請呢一個嘅身體檢查啊、牙齒保健啊，又要咧影相啊，又要入錢啊。嗱，呢啲全部咧小朋友咧有份參與嘅。點解咧？因為佢哋咧一車就跟住去咧做身體檢查，唔通你想小朋友車住都唔知去邊度，佢話唔知啊，唔知去邊啊，咪就係做身體檢查咯，做牙齒檢查咯。原來咧點解媽咪俾錢我係做乜嘢㗎？可能老師講好啦，你哋邊個咧有買影相嘅服務啊？咁依家要攞錢出嚟啦。原來佢哋唔知發生咩事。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話咧，我哋簽咗啲咩通告，我哋都要同班小朋友講啊，今日有5份通告啊。咁咧，就算佢好似唔記得唔緊要，起碼佢有少少概念咯。係啦，特別係一啲活動通告，你都可以問下佢，你想唔想參加啊？嚟緊學校話有呢啲嘅興趣班喎，放學之後你想參加邊個啊？興趣小組係啊，你可以同小朋友傾下嘅，係啦，咁啊定期聯絡老師啦，咁啊嗱真係嘅，小學咧個老師咧就唔好似我哋幼稚園咁樣咧，就每日同你講下小朋友嘅情況啊，或者有啲咩特別都會想同你講。就係要由你去到問翻個班主任，但係班主任都未必能夠掌握晒所有嘅嘢同你講，因為班主任淨係上佢教嗰科嘅堂嘅啫。其他嘢咧，其實佢都可能真係唔係好知道嘅。如果你問關於嗰一方面嘅學科咧，咁你就要問翻嗰科嘅老師啦。但係如果你其他嘢一啲適應狀況，你就可能問班主任啦，或者班主任咧都未必喺上堂時間能夠聽到家長電話㗎。佢哋通常一般咧都要係落咗堂啊、放咗工之後先至可以聯絡翻家長。你哋都可能要留翻低你哋一啲聯絡電話啊，俾學校去揾翻你咯。係啦，咁跟住就係咁，家長都可以透過其他嘅方法去了解翻學校活動嘅，即係譬如家長日
有啲家長咧，我都成日聽到嘅，即係傾少少喎，所以我唔去啦咁樣。10分鐘、10分15鐘我又要去，但係10分鐘好重要㗎，即係千祈唔好諗住，因為你一年其實小學一年家長面談可能得2次，係啦，咁你連嗰2次都冇埋，咁即係你都好多人都未見過班主任啦。係啦，咁你都去參加佢哋啲嘅活動啊，或者一啲佢哋都會有啲課程會議嘅，即係講翻俾你聽呢一個年度會學啲咩嘅，嗰啲都去參加，你就可以了解到你小朋友究竟嚟緊係點樣學啦，一啲嘅義工活動啊，義工活動就可以觀察翻小朋友同係喺學校一啲嘅互動，或者你喺學校門口裝啦，係啦都可以嘅。好，跟住咧，我哋就已經講咗第三啦，係3個角色。記唔記得3個角色咩啊？第一，所有都要好最重要嘅就係情感啦。第二就係情感完之後，我哋就指導啦，係啦。第三就係溝通啦，學校。好，跟住第4個角色係做咩咧？就係咧要幫助小朋友俾一個咧學習環境佢哋，咁你提升佢哋嘅學習效能啦，同埋佢哋嘅專注力嘅。咁個重點係咩？咪就係好簡單嘅啫，減少干擾，上台培養佢哋自己自主學習。咁有啲咩做法咧？就係佢要有一個專屬嘅學習區，譬如書台係真係要長期就係真係擺喺嗰度啦，同埋咧要即係同埋擺一啲咧做功課嘅工具，同埋咧要唔可以有玩具嘅。係啦，咁啊時間管理啦，譬如我哋咧都希望小朋友咧可以專注，因為多功課啊嘛。咁我哋都可能有一啲計時器啦，或者沙漏啦，咁咧俾到佢哋咧學識咧點樣去管理佢自己嘅時間嘅。但係當然啦，有啲小朋友咧係唔中意用呢啲方法嘅，因為佢個感覺覺得好有壓迫感啊。咁所以咧，我哋咧試下用唔同嘅方法，就唔一定係用呢啲方法。例如咩咧？嗱，你做完咧，快啲做完，我哋咧就貼一個貼紙咁樣樣啦。例如係咁樣樣，令到小朋友咧好開心咁樣去完成一份嘅功課。咁我哋咧要熟悉我哋嘅小朋友，我哋先至可以咧落唔同嘅方法嘅。咁目標視覺化係咩嚟㗎？就係頭先我講嗰個啦，就貼貼紙咯，令到佢咧好開心啊！做完1份功課，做完2份功課。因為我以前我個仔咧1年班咧。佢咧係唔中意咧將啲功課擺喺佢嘅台面嘅，因為佢話好有壓力，好多功課，唔想做，見係啦，排佢用4個字排山倒海。咁所以咧，我為咗佢咧唔想有呢一種咁有壓迫嘅感覺咧，咁就唯有擺翻落個書包嗰個嘅功課袋入邊，咁佢自己攞出嚟。OK，做一樣攞一樣。係啦，但係我個女咧又唔係嘅喎，我個女話我要望住佢，佢目標為本，挑戰佢。係啦，我要第一樣做完啦，好開心。咁所以咧，你會發現咧，唔同小朋友咧有唔同嘅 style 嘅，咁變咗咧，我哋就要用唔同嘅方法。咁所以咧，我哋嘅重點咧都係咧，記住一樣嘢，我哋要陪伴嘛，係咪啊？情感啊嘛，咁我哋都要咧記住啦。做咩好咧？打機。小朋友啊，好自主咁喺度做緊功課，好專注做功課時，你就唔好睇手機啦。係啦，你就算睇手機咧都可以咁嘅。真係唔好，真係唔好。嗱，我咁努力做功課，你側邊度打機喎。係啊，其實你都可以咧側邊咧睇一啲即係書本嘅嘢咯，係啦，雜誌都可以嘅。但係咧就真係唔好攞手機同埋開電視機啦，盡量啦，因為我都知道咧有啲小朋友咧個屋企咧係有老人家一齊住啊，咁所以咧係好難控制，我都明嘅。咁所以咧我咧試過建議咧，我自己都試過嘅，我就會去明愛啦。唔同嘅機構嗰度啦，圖書館嗰度做功課，咁咧就可以喺嗰度咧可以專心啲，咁咧就撇除咗呢一啲咧學習上邊嘅干擾嘅。咁好啦，咁我哋就要為佢哋咧去真係預備呢一個學習環境喎。好，第5個角色係咩咧？就係咧幫助佢哋咧解決問題，我哋成為佢一個嘅教練。教練係點㗎？使唔使落場嘅？唔需要落場嘅，但係咧係教佢一啲嘅方法，俾一啲嘅情景佢。重點咧就係引導佢諗嘢，而唔係直接俾答案。咁當然啦，我哋咧又唔係話你諗咯，你諗啦，諗唔到啊？唔係，我哋第一個角色係咩啊？心啊嘛，係咪啊？情感啊嘛，咁所以我哋咧都要有帶住愛咁樣樣去引導佢，慢慢咁樣去幫佢諗。咁我哋可以點樣樣咧？首先咧就係釐清個問題啦。咁咧就係係啊，你唔中意做功課咯，等佢即係喊晒口啦。做啊。咁數學你邊度有啲咩唔明啊？釐清咗個問題係咩先？你唔知佢喊乜係咪？解決呢個問題究竟喺邊度？第二就係腦筋急轉彎，就係咩啊？我哋一齊諗方法啊！係啦，揾到個問題所在，跟住諗方法，最後咧評估個後果就係話，
係啊，原來咧你係好唔想做功課，因為覺得好攰。咁我哋諗下有咩方法令到自己冇咁攰，可能休息3分鐘，但係千祈唔好中間玩啲咁刺激嘅嘢啦，係咪？咁你跟住又評估嘅後果係喎，如果我哋唔做嘅時候咧，又會好夜瞓覺。咁我哋咧原本有1個小時玩，變咗依家咧得翻30分鐘啦。咁可能咧俾啲同佢哋一齊傾，而唔係你去恐嚇佢，或者直接俾答案佢。咁你另外有啲可以係做下角色扮演啦，模擬下。譬如有時佢咧喺學校咧覺得唔知點算喎，咁我哋可以咧模擬佢做老師，爸爸媽媽做小朋友都得㗎喎。睇下佢咧有啲咩 fulfill 可以幫下自己。咁同埋我哋要定期回顧嘅，知道佢咧原來佢好驚返學，特別咧上堂唔明。咁可能我哋定期咧諗咗一齊諗咗啲方法咧，我哋咧要定期檢討啦，究竟 work 唔 work 嘅咧啲方法係咪真係得嘅咧？咁啊調整一啲策略咁樣樣咯。最後一個角色就係提升，唔係應該話咁講，升小能力嘅評估者。係啦，其實睇下佢哋嘅狀況啊。呢一個咧其實係好容易咧被忽略嘅。係啊。究竟我哋咧點樣樣先為之小朋友咧係去到邊一個位咧？究竟我係提升佢啊，定唔使咁心急啦？應該我個期望係高啲咧，定低啲咧，定係超過咗小朋友嘅能力咧？咁所以我哋咧要學識一樣嘢，我哋點樣評估小朋友？我應該係俾佢高啲定低啲？好啦，咁咧我哋咧要知道喎，我哋要定期觀察小朋友嗰個適應啦。其實隨時咧要調整一啲咧期望嘅。譬如咧，原本咧你諗住阿女好有記性嘅，串字完全冇問題㗎啦，應該得嘅。喂，點解佢默書咧好低分喎？明明琴日温咗㗎。係咯，我就話俾你聽，原來真係有咁嘅情況。係啊，有。因為咧，我都試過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咧，原來咧佢都幫小朋友啦去温習温咗好多啦，點知第日咧原來無論中文咧、英文、數學佢都不如所願啦。咁咧點解咧？原來心理壓力係咩叫做？你知咩叫發台瘟啊？各位家長就係咁啦。我預備咗好多，但係因為我發台瘟，我驚得滯，所以咧空白一片，唔記得咗啲嘢。咁所以我哋咧要留意翻啊！我依家嗰個步速同小朋友嘅能力唔單止係學習能力㗎，心理狀況都係一種能力嚟㗎。面對困難都係一種能力。咁所以我哋能力咧唔係淨係講學習。咁所以咧我哋咧睇下咯喎，學習能力嗰度我哋要睇一睇小朋友係咪去理解功課嘅要求咧，使唔使額外支援咧？例如咩支援啊？就係補習或者真係揾人幫一幫。即係如果家長其實我覺得啊，好細個小朋友咪一定要補，就係睇下我哋識唔識得同小朋友去到温習。其實都見過咧，我自己都見過，或者我哋試下企翻小朋友5歲6歲嘅角度，媽媽叫我温習喎，啊你温書啦，温咗未啊？温啦，跟住我就心諗咩叫温書啊？睇咗係咪就温咗？我睇完啦，啊得啦，温完啦，睇完咁。唔係一啲好清晰俾小朋友知道點樣幫助佢啊，即係可能就係其實温習咧就即係揞住咗，你都識得寫翻出嚟，咁你就真係已經温咗啦，即係有啲好明顯。咁你話我好具體嘅，係啦，我呢啲唔識幫助佢，你就可以一係你就媽媽爸爸自己去學習呢個方法，一係咧就話我真係要揾外援啦，我冇時間啦，咁我又唔識喎，咁我就揾其他人去到幫手啦，咁樣咁都可以幫助到小朋友嘅。係啦，即係最緊要識得叫救命。係啦，係啦，咁啊社交表現啦，咁我哋咧睇下小朋友咧評估一下佢啊，其實佢有冇主動識朋友嘅咧？可能你翻嚟咧問下佢今日玩咗啲乜嘢，你聽嚟聽去，原來咧佢一個人玩嘅啫喎，玩睇書啦，玩食嘢啦，同玩去廁所冇嘢啦，冇嘢玩啦，定係佢成日咧都抱怨話冇人同我玩，我唔中意佢哋又點點點。其實呢啲咧。都係咧，我哋喺度評估緊小朋友咧，佢嗰個嘅範疇咧，其實佢咧遇到啲咩嘅情況喎？咁仲有情緒狀態啦，會唔會想返學嘅時候咧，成日嗌肚痛唔舒服，又或者佢瞓得麻麻地，或者會發噩夢，呢啲咧都係咧可以咧睇一睇小朋友評估佢個情況。咁有啲咩方法咧？譬如我哋咧可以喺我哋嘅日曆嗰度咧，俾小朋友喺度話哈哈笑啦，定係冇乜嘢。乜嘢都冇啊 ，OK 啦咁樣，定係好傷心咧，定係好嬲咧？咁其實你哋都可以好簡單咁樣喺個日曆嗰度咧去處理咗。如果冇嘅，你覺得唔需要嘅，已經識得表達嘅，咁你咪淨係同佢傾偈就 OK 噶啦。係啦。咁啊6個角色就講完啦。
咁咧唔記得唔緊要，可以睇翻。係啦，好，跟住咧呢一張紙咧，你可以唔使影住嘅，因為咧嚟緊咧星期五咧，我哋就 EVI 咧嗰度出通告咧，就話俾家長聽嚟緊我哋呢個跨越新里程，究竟你應該點樣帶啲咩？嗱，呢度頭先我哋講2支筆，嗱，老師要寫3支筆㗎，你到時就睇翻晒究竟咧要佢哋或者家長可以做啲乜嘢幫助佢哋嘅。好，跟住咧就係、我哋終於上完啦，知道晒嗰啲角色啦，唔單止小朋友畢業啊，家長你哋都畢業啦，咁樣咧就係咧畢業呢個幼稚園嘅畢業嘅，咁咧但係我哋最終目的係想小朋友做到咩咧？或者我哋家長我哋想幫助小朋友咩咧？呢句説話我自己係好中意嘅。教養孩童，使他走當行的道，就是道路他也不偏離。咁我哋話使他走當行，佢而家嚟緊去到面對或者去到小學生活，我哋點樣幫呢個小朋友咧？記住係有愛心地幫啦，係有連結啦，係有陪伴啦，就讓到佢道路佢都不偏離啦。記住咧，我哋無論係小學啦、中學啦，或者甚至乎我哋嘅人生咧，其實都係一個過程嚟嘅。咁我哋咧唔係話喺嗰個淨係話追求佢幾多分，而係反而我覺得咧，嗰個小朋友係咪愛學習？即係我自己嘅仔女喺呢度畢業啦，咁依家都大學畢業啦，今年。係啊，咁所以咧，其實我係好着重咧，小朋友咧，其實佢有冇主動學習，愛唔愛學習？嗱，愛唔愛做功課另外一回事嚇，係啦可以遲啲同你哋分享。愛唔愛學習好重要。佢就算上堂嗰陣時候，佢覺得唔夠食，佢會識得自己去睇書，識得自己去上網揾答案。呢個係好重要嘅一個嘅態度，或者係我哋叫做人嘅一個營養啦。係咁變咗，我覺得咧，我哋唔好太過着重佢去唔去到 Band 1小學，去唔去到 Band 1中學，我都明嘅。成條路咧係咁樣樣噶啦。你入到 Band 1小學就顧之然係多功課啦、深噶啦啲功課，咁啊一路取咗6年，跟住我就去 Band 1中學啦。但其實可能咧，你嘅小朋友咧已經遇上一個病叫做學習疲勞病。佢哋已經唔想再學習，好想乜都唔做。其實眼見有好多依家，譬如6年班嘅小朋友已經開始咧，因為取咗6年啦，呈分試5、6年班係好緊張，好緊張。佢嚟到呢一刻，佢同佢阿媽講，佢原本係好乖嘅，係一個乖仔嚟嘅。跟住最近咧，佢係完全咧唔抄手冊，連老師都覺得好震驚，點解佢會咁樣樣嘅？但係佢就講佢話：我好攰，我唔想再做，我覺得好煩。咁所以咧，係啦，所以咧，我覺得咧，我哋咧要定好一個嘅標準。我哋作為家長面對呢一樣新嘅嘢嘅時候，頭先家長都話有壓力，我哋要諗翻點解我哋有壓力咧？係咪因為我哋想去達到一啲嘅目標？當然有啦，係咪？但係唔緊要嘅，我哋嗰種目標咧，有啲人係咁，有啲人係咁，有啲人可以去到咁，唔介意嘅。我哋話要接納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咧，有啲小朋友咧，可能咧，佢喺個適應呢一個跨越新里程，佢係喊嘅，佢係甩漏嘅，唔緊要。呢一個只不過係我哋作為評估嘅一個嘅資料，話俾我哋知，哦，原來我嘅小朋友咧有啲甩漏喎，咁我就要諗方法同佢一齊啦，得唔得？陪佢去諗方法。去解決呢一樣嘢，而唔係話哎呀慘啦慘啦，因為我哋話要正向思維啊嘛。如果你都覺得慘嘅時候，咁小朋友更加慘，因為冇人幫到佢一齊去諗一啲解決嘅方法，或者咧佢更加認清自己。雖然我係甩漏，我都好甩漏嘅，不過我中意學習，我中意返學。哇！呢個已經爭好遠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當我哋感到有壓力嘅時候，我哋咧就好似頭先咁樣諗，我哋嘅問題喺邊度？我哋嘅壓力喺邊度？然之後我哋一齊諗方法。最後就要睇下我呢個方法係咪都 OK 咧咁樣樣。如果你做到，你就可以將你呢個咁好嘅經驗咧帶翻俾小朋友，令到佢都知道原來都得㗎喎。就算有困難，我哋都可以跨越呢個進到呢個新里程嗰度。係啦，咁我睇下咧，家長有冇嘢要問啦？冇錯。咁咧，如果你有嘢問咧，都可以開聲問啦。咁又或者喺嗰個打字俾我哋啦，咁樣樣都可以嘅。咁我就先停止分享先啦。咁咧就睇下大家有冇問題想問啦。大家係咪應該食完飯咧？咁睇下大家有冇特別嘢咧係需要問啦。如果咧冇嘢問咧，
可以留意翻我哋個通告嘅。咁我見到有家長想問問題，咁你記得就要開咪啦。係啦，啱啱食完飯。係啊，希望你哋唔會咧消化不良啦嚇。係啦，記得有啲咩咧都可以同我哋去分享翻啦。無論係一啲嘅小朋友嘅情況啊，或者家長一啲嘅疑慮啊，都可以同我哋講嘅。係啦，好。咁我就如果咧，我哋冇問題咧，我哋就可以喺度停一停咯喎。咁我哋咧就家長記得一定要留意翻我哋嘅通告。睇完之後逐項剔，係啦，同小朋友一齊去剔，同小朋友一齊去準備佢嘅書包入邊嘅一啲嘅工具又好，書本又好，好冇？咁啊好啦，多謝各位嘅參與啦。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咯喎。咁好冇？咁我哋遲啲咧就會將呢一條嘅片咧都會擺上去 YouTube，然之後再分享俾大家嘅。OK，咁好啦，大家晚安啦。好，拜拜。